今日係我哋喺蘭州包車嘅第2日，我哋喺蘭州市出發，1日來回，會去到河西走廊威武市嘅天竺，沿路走走停停，經過雪山、草原，最後呢就係去到藏族嘅天堂鎮。單程車程呢都要3個半鐘頭，都幾遠嘅。張騫出使西域啊，放祛病西征啊，同埋唐玄奘西行取經啊，都有經過呢度留下咗足跡啊！哇，原來呢，喂，我哋都唔知喎，即係我哋聽都冇聽過呢個名喎，烏超嶺係嘛？哦，係喎，呢個寫住海拔3012米。哦，真係打卡啊！呢個唔怪之停低俾我哋啦。嗱，你睇下嗱，烏超嶺啊，河西門戶啊，河西走廊啊，多斯拉。嚟呢個蘭州呢，我哋唔係淨係市中心，出嚟1日遊嚟呢一個河西走廊頭段都幾過癮咯，嗬！好得意係。係啊，見識下。好啦，我哋上車啦，上去上面啦，我哋呢度打下卡㗎咋。係啊。真係好凍啊！今日外面得3度啫。琴日去呢個黃河石林呢，就暖好多。嗱，呢度呢就係馬牙雪山。馬牙雪山呢，就司機呢就話係祁連山脈嘅其中一度嚟嘅，所以呢度都係屬於祁連山脈嚟噶啦。哇！下條路一路行一路望住個雪山，風景真係優美啊！我哋開始進入呢啲土路啦，你睇下呢啲路嗰度而家我哋盡量行到行唔到咧就落地行啦。哇！呢啲咁嘅路咧，你真係要揾個識路嘅司機帶你嚟嘅，如果唔係你真係嚟唔到嘅。你睇下呢啲咁嘅路係咪先？你就算睇地圖，呢條路都可能冇嘅，你一定要佢識路嘅。山上面啲雪水啊，沿住呢條溪流啊，咁流落嚟，哇！呢個風景好靚啊！我哋城市人呢，真係好少見到呢啲咁優美嘅風光啊，雪山啊，尤其是啲空氣呢，好清新啊，真係要深呼吸。阿多師奶，係。你有冇深呼吸換下氣啊？你提我而家嚟咯。係啦，換下氣先。呢一個含氧量好高啊！係啊，好舒服啊真係。呢度咧咁清涼咧，如果7、8月嚟就啱啊，嗬。係喎，冇即係好清涼，冇咁熱，咁唔使去嗰啲咁熱嘅地方啦。係啦，天氣熱咧嚟呢度就清涼，清涼啊。咁同埋咧，佢啲草咧係綠色噶嘛。係啊係啊，更加靚嗬。係。而家都好靚啊，而家都靚。同埋今日咧幾好啊，今朝出嚟咧冇大嘅，而家嚟到呢度清咗，我哋睇得到個雪山啊。因為佢呢啲山咧，全部有啲草咧，嗰度有雪山咧，變咗好靚咯，感覺。下低咧嗰條河咧好靚啊，你睇 S 型，我想咧又摸下啲河水，睇下有幾冰涼。冰涼刺骨啊！睇司機話。係啊，你可以話去摸，有人摸到肉添啊！佢話。摸到肉啊？係啊。咁我哋就去碰下運氣啦，摸下睇下冇肉啊。如果專業人士可以行山嘅，行雪山。係啊，專業有滑雪場嘅，聽講呢度。係啊係啊，烏超嶺滑雪場啊嘛，頭先。係啊。呢邊咧司機話全部都係藏區嚟嘅，藏民居住嘅。佢哋咧呢啲咧就以羊為主噶啦。算多都冇。呢啲野路子啊，呢啲係即係最有趣味就行呢啲野路子噶啦。遠遠望過去個山上面咧，就有好多羊噶，細細粒粒白色嘅。天蒼蒼，野茫茫，風吹草低見牛躍。这边的羊肉特别好吃啊，哦，没有膻气味。唔騷啊，沒有膻氣味。
哇嚇！哎呀，好得意，好靚，好得意啊啲人哦！哇！呢隻牦牛啊，好多牦牛啊，算好多下喎呢度，高高低低咁啊！你睇呢度。頭先隻牦牛近距離好啊，頭先喺度走嘅，呢邊都仲有啊一，隻呢成啊成啊，山坡呢邊鏡頭睇下，點啊？喺個半山嗰啲牛定羊嚟㗎？羊啊，牦牛嚟㗎啦，全部牦牛嚟㗎，呢度幾靚個畫面，哇，好靚啊，係咪好真係。靚啊！係啊，你睇嗱，哇，唔使去紐西蘭啊，都有紐西蘭啊、瑞士啊、澳洲嘅風光啊。係啊，呢啲天然風景啊，幾難得哦，真係好難得唔係人做㗎喎。其實咧，佢有好多靚風景嘅，即係睇下你識唔識得發掘嘅啫。係咯係咯，識得發掘，或者你識得揾個識帶路嘅，搞掂啦。幾偏僻嘅，你唔好話呢度都。哇！呢邊好多啊，你睇幾多呢度？哇！嗱，轉個彎呢度望過嚟，哇！真係呢個風光真係心曠神怡啊！真係今日羊先係嘛？最舒適嘅係咩啊？係唔使點行路嘛？咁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喺車上面睇人啦，風光有風光睇啊，又唔使勞動，我哋又唔會遲咧，係啦。仲要溫暖如春咧。係啦。哇！前面放羊啊，話嗱呢個呢咩花？個，係啊，唔自然風光啊，真係。哇！你睇呢啲，好靚啊！是但一張啊，影出嚟咧都可以參加比賽噶啦。啲咧哇！馬過馬路啊！哎呀，小心啲啊！唉，真係過馬路，馬過馬路係喎。一路都有啊，幾多都有得你影啊！成條路都真係呢啲站崗嘅呢啲。哦，呢啲見慣車喎，唔驚喎，唔驚車喎，呢啲真係。嗰隻隻啊，擺 pose 嗰個唔遲啊，碰瓷啊！即係嗰想碰瓷啊，係啊，過馬路啊，過馬路啊！係啊，哎呦，慢慢行，你睇佢。啊慢慢行啊，過馬路啊！等你夠膽去做，慢慢行急啲。根本呢度本來係人哋生活嘅地盤，係啊，係啊，你可以行嚟行去嘅。把你們帶去看了嗎？哦，這個那個瑪雅雪山一個草原嘛。哦，啊好啦，好。如果喜歡我哋嘅影片，歡迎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，因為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創作最大嘅動力嚟㗎。咁我哋而家去下一個景點天堂寺，係一個藏族嘅寺廟嚟嘅，裏面有啲唐卡好靚嘅，聽講。秋天啊，我哋嚟睇秋色嘅，所以咧。沿路咧嗰啲黃葉都好靚，幾靚你睇啲樹，同埋個地膜好靚啊！個地下咧，地下嗰啲膜咧，好似地氈咁樣㗎，地氈咁，好靚好靚啊！人哋種呢盆栽嗰啲咧，啊，嗰個面咪咁樣啦，好靚咯。哇，好靚啊！嗬，呢片樹林。嗱，當時啦，一攞得相機出嚟影嘅咧，我都講咗啦，就係靚噶啦，佢先會攞相機出嚟影嘅。咁所以呢片野叢林咧係好靚啊！你睇親，尤其是個地下，好靚啊個地下，可惜入唔到去啫。入埋去咧就一流啦，喺嗰啲樹裏面咧喺度奔跑，好似入咗個迷宮咁樣，空氣過癮啦好啊，所以咁靚。
呢度咧已經係祁連山公園嚟㗎啦。祁連山公園啊，係啊，哇！呢度咧係祁連山脈其中一道頭段啊嘛。但係嗰度咧個景區關閉咗，咁啊嚟咗呢度，我哋去嗰度睇秋色嘅，其實係係即係睇呢啲咁樣嘅黃色呢啲嘅樹木咧變到好靚嘅，咁啊改咗嚟呢一個睇雪山，但係咧睇雪山都唔錯喎。係睇雪山都好靚。係啊，嗯，所以有啲嘢咧就創十萬焉知非福，嗯既來之則安之，係唔使唔開心嘅，你唔睇呢個景，咪睇第二個景咯。係咯，一樣咁靚，你睇嗱。佢呢度因為咁鬼多景睇。呢個咧就係喺呢條公路咧，其中一個觀景台啊。停車，我哋就上嚟呢個觀景台呢度影相。嗯，靚唔靚啊？靚啊，變黃色。係咯，黃色好靚，好靚黃得。係啊，同埋呢個位高多咗上去咧，影相幾好睇啊！啊，高上去呢度風景幾好。係佢起得個觀景台啊，最靚呢度嘅咧，係咯觀景就係。其實黃吉好靚喎，而家。天堂鎮啊，呢個地方叫做我哋，因為呢度有個叫天堂寺，咁呢個鎮咧係天堂鎮。而家嚟到1點半啦，我哋喺呢度食飯啦。天堂食飯。即係一個沿路經過最大嘅一個鎮嚟㗎啦，已經係有賓館啦，呢度賓館有銀行啦，係有賓館啊。係啦，有飯店啦，有郵局啦，有政府部門啦。呢個鎮都幾靚喎，又乾淨。係咯，我就係話乾淨呢個鎮都幾乾淨幾靚。咁啊，中午5點幾鐘啦，我哋嚟到呢個天堂鎮啦。我哋揾咗間專門食羊嘅，因為點解咧？頭先見到咧，周圍都係羊啊，羊群多過人啊，咁冇理由咧唔食羊嘅。咁我哋揾咗間清真嘅，佢話門口佢同我哋講話佢做特價40蚊啊，40蚊嘅清羊一斤喎，真係手爪羊嚇，係超級平嘅。如果你蘭州咧70-80蚊嘅，如果喺西寧我食過85蚊一斤嘅。普通手爪40，精品嘅咧就係50嘅。就2斤2啊，50蚊一斤，因為呢啲嘢咧係蒸肉啊，靚啲嘅，貴啲嘅。呢個羊脖子啊，1斤啊，即係羊嘅頸啦。就佢哋話羊嘅頸咧係最嫩嘅，係比呢一個肋排同埋呢個手爪羊仲要嫩嘅，但係會肥少少都唔肥啊。好多時咧係好快賣晒嘅，因為一隻羊得一條頸啫嘛，係咪？嗱，調味料啊，呢2個啦，自己加啦。話呢個蒜頭啊，成個啊好靚啊，自己開啊，即係原汁原味，夠晒新鮮啊！好勁，有後勁㗎，你咬完咗之後，咬嗰下唔辣，跟住慢慢食，跟住後有啲辣。係有啲鬆嘅。现在羊肉价格比就是掉了，以前羊肉价格高，就那个价格。哇！呢碟蛋都幾大碟喎。嗯，大碟我琴日農家嗰碟啊。
好大碟喎啲土豆，食過呢個土豆我已經飽咯，真係。嗱，呢啲係麵片啊，手工麵片啊，其實就係手工做嘅，同拉麵一樣咯，不過佢一片片啫嘛，但係口感又幾好嘅喎。咦，10蚊兩個西瓜啊，多師妹， 10蚊兩個西瓜，抵喎。唔係係嘛？係啊，就算一個版俾你睇下先。係喎，顏色雖然咧睇個樣唔係好甜，但係都清熱氣啊！話晒都係5蚊一個喎。係啊，都係抵，好過飲有冇搞錯啊？飲水有冇咁平啊？呢度啲生果真係睇下嗰今年滯銷啲，喂啊睇下嗰啲西瓜蘋果呢度，睇下嗰度幾我錢？睇佢呢袋幾錢？成1蚊一個啊！呢啲差唔多1蚊一個到啦，圍到佢係斷稱嘅。不過我係見佢有人買咧，1蚊一個。係啊，頭先以為你嚟蘋果呢度真係好多蘋果，生果多啊！阿多師奶，呢個天堂寺好大規模下喎，係啊，好靚喎。好多座建築物啊！我都覺得打橫過去成100米咁長都係個寺嚟㗎，係啊，好西藏嘅感覺呢度，小布達拉宮咁樣。係啊，不過金碧輝煌啊！即係喺其實呢度都幾偏僻㗎，估唔到有個咁大嘅嗱，鎮。其實呢度咧喺蘭州咧係可以一日遊過嚟。咁我哋今朝咧就睇咗個草原啦，睇咗個馬牙雪山。嗯，下晝咧就係食咗啲羊肉，同埋睇呢個鎮，係，同埋天堂寺啊。都沿途一路玩一路睇風景。係啊，嗬，唔辛苦，唔辛苦，都緊湊嘅。咁玩一日，咁因為你蘭州咧其實係市中心嚟㗎嘛。如果你一個短線遊，唔太多時間嘅話咧，組織呢一個一日遊呢個都唔錯。係咯，要買飛㗎，唔使買。呢啲咩塔嚟㗎？白塔啊？嗱，個門口咧有一排啊，有成10個8個呢啲咁樣嘅係啊，白塔㗎。我覺得都幾好，幾舒服嘅喎。你睇，舒服啊！四邊都係山圍住喎，同埋呢你自己中間，你知唔知啊？嗱，你睇下個山呢個廟嘅選址啊，有靠山嘅，係嘛？背後有靠山，係啊，三面環山嘅，你睇四佢面啊， 4面添啊，前面都係四面啊環，同埋佢呢個緯度高啊，多士奶1000米啊嘛，所以佢個天空咧都特別藍嘅，特別靚嘅，係藍天白雲，空氣清新。嗯。哇！真係一個小布達拉宮啊，真係似係嘛？你睇下，真係佢似幾靚，好靚喎。其實佢同金金南嗰邊咧好似㗎。啲風吹下吹下幾靚。臨下嗰度咧，嗰啲寺廟咧又係好靚嘅。咁啊，除咗呢度之外咧，其實蘭州咧都好有好幾個地方可以一日遊嘅。臨下啦，劉家峽。哦，臨夏都幾好食，羊好食。臨下咧，臨夏啲羊真係好食啊！唔知你有冇聽過嗰句説話啦？見到手爪咧，就想起東鄉。東鄉就喺臨下。所以臨下咧嘅手爪羊咧，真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好食，好腍好滑嘅佢羊，唔韌唔鞋嘅，又平又平。又腍又好食。係啊，即係有啲係好煙韌噶嘛，啲羊咧好鞋咁。我唔知啊，啲藏族建築咧，佢梗係咁樣嘅，白牆黑窗幾靚呢嘅，個頂油完嚟，係啊飛咁鬼靚。同埋金頂。哇！呢道門幾靚，好特色啊！道門你過嚟睇下。係啊，嗯。哇！行出嚟個景都靚喎，睇到啲山。呢度啲建築好靚啊，座座都好靚啊。係啊。哇！多師妹，啊，好靚喎！門口個景咁靚嘅。
哇！門口個景好靚，有時間有個秋景啊嘛，係咯，有嗰啲係啊，樹葉變黃好靚啊，側邊嗰度變黃埋就好靚，真係靚。全部黃晒好靚佢未變啊！嗱，其實晒呢個我特登咧係點解秋天嚟咧？我就嚟睇秋色嘅。嗯，嚇啲人話夏天嚟，個司機話有啲人夏天嚟嚇嘅，清涼嚟呢度，嚇冇咁熱。嚇，咁係嘅，但風景冇咁靚喎。嗰風景係冇咁靚。秋天靚啊，秋天而且都唔係好凍啫嘛。嗱，唔係好凍你睇多斯拉都係着件褸仔咁啫係嘛啊。，不過有毛嘅都係。咁因為佢始終呢個海拔高啊，係啊。係會凍啲嘅。天堂寺嘅門票25蚊，65歲以上免費。裡面呢係可以入去參觀，但係唔可以拍照，所以呢我就唔拍俾你睇啦。咁佢係天竺14寺院之首，好值得慢慢去遊覽一下。我哋睇睇天堂寺嘅簡介啊，佢係地處天竺藏族自治縣天堂鎮嘅天堂村。喺順治4年嘅時候咧，就大規模擴建啊，就改為格魯派寺院。最多時候咧，成1000個僧人嘅。咁裡面咧有一套好嘅、好嚴格嘅升級考核制度嘅，就栽培咗好多呢個僧侶嘅。咁後嚟咧，寺廟就毀壞咗，剩翻清代一個建築院落嘅啫。啊，小布特拉宮喎，嗱真係喎，因為佢有啲似布特拉宮，所以叫做小布特拉宮喎，有個千佛殿。呢邊係遠啊，冇去啊，空行宮唔知邊度。有啲咩特產咧？酸奶啦、酥油啦、蜂蜜啦、天配葱花，有菊花，呢啲菇嚟嘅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啲好熟啊！我哋平時都新鮮有得買呢車。係啊。我唔知呢啲真係似黨參啊，但唔知係咩嚟嘅。唔知就唔好亂買啦。也得浇水吧？呢係咩嚟嘅？你睇下。係咯，都唔知點用呢嚿嘢成嚿泥咁，唔知呢嚿嘢嗬？係啊，唔知哦，連埋啲泥咁喎，好似。係啊，咁得意嘅。唔知係咪沖水飲嘅咧？那個是旋風草，是什麼草？治對肺是關節炎的，有體疼。哦，關節炎㗎，那是怎麼吃啊？泡酒，泡酒。哦，泡酒。泡酒擦着屎。哦。對，現做的，這個，有一點。一個5塊錢這個，怎麼賣這個？一個5塊錢，一個5呢個幾塊錢。錢？如果你係腸特別好吃就唔好啦。有一腸你吃一個。呢個用電單車趕牛喎，幾先進啊！呢啲牛啊，哇，嗰啲步伐一致㗎，摁下摁下咁幾得意。係啊，你睇下係嘛？係咯，跳舞咁樣，好有韻律㗎。哇！呢幾隻唔好車到佢啊，車到佢啊！我哋個司機講啊，一兩萬嘅要賠，仲要唔可以攞走㗎。呢啲路啊，啲羊啊、牛啊，係大晒佢哋先係主人啊！哇！因為其實我覺得係咪啲過咗少少啦？呢個秋色係咪啊？係咪 over 咗少少啊？報咗呢？係啦，落咯，即係所以早1個禮拜啦，早上。真係國慶嗰時嚟最。係啦，佢哋有講過話國慶靚嘅，所以我咪話好短時間咯，呢秋色。好，你遇到就遇到。你好難就㗎。你要遇到要貼。或者而家其實都唔係唔靚，佢冇太陽啫。有太陽都靚。如果有太陽都好靚我估。晚飯時間啦，蘭州嘅烤肉咁出名，當然要去食一餐啦。咁我哋咧就冇去到步行街嗰度食嘅，我哋咧就喺酒店後邊有一條咧，成條街都係賣清真食品嘅，比較地道。啲火幾猛？我呢個係烤咩咧？烤薯仔喎呢個，下低佢啦呢啲炭火。後邊咧就個雪櫃啊，即刻攞出嚟啊，夠晒新鮮啊！即係唔會話啲肉咧擺到咧咩咁。
哇，好快應該就得噶啦，因為個火好猛啊！呢間咧，我哇好旺啊！而家8點幾咧，成間都滿晒人啊！咁我衝住咧嚟蘭州咧，當然咧就係想食一個烤肉啦，係嘛？哇！嗱，呢有兩隻手咧左右互換咁反嚟反去，好快喎！哇！加啲油落去。哇！係加啲醬油，加啲辣椒，即刻唔同晒喎！你睇下，好火爆啊！夏天很熱啊。還可以吧？還可以啊。你習慣了嘛？對。來燒吧。燒好啦！哇！係好靚啊，好靚啊！特色烤羊排幾錢啊40同埋80 ？40蚊半斤啊！有啲呢啲嘅烤毛肚啦，烤毛肚啊40蚊一把。烤羊肉串啊，40蚊一大紮就十零支咯。我諗12支到啦。係啦，特瘦嘅有，純瘦嘅，哇好多喎！燒烤真係好多款喎。呢度咧40蚊啊，一把有幾多度咧？18個啊，18支啊。好野味咁喎，好似。12蚊串啊，12蚊一串啊，兩隻12蚊呢度雞翼。一把18支40蚊，圍到2蚊一支喎。涼拌皮蛋18蚊。嗱呢個咧就係我啲朋友特登為我點嘅羊排啊，佢話我中意食啊，點俾我食啊。呢度係40蚊嘅。哇！喺羊排果然係唔同喎，真係好似哇咁熱嘅。我估咧最好食都係羊排㗎啦。係，我覺得係。果然係好似好吸引咁喎，羊排。串呢個。西紅柿炒蛋啊，睇佢咧炒得幾靚啊！西紅柿嗰啲汁咧融入啲蛋入邊咁樣，同埋啲蛋咧，睇下香唔香先。我覺得呢隻蛋都幾靚，係咩？嗯。佢呢個土豆啊，又大又抵食，又整得好食。喺呢度叫土豆咧係冇失敗嘅。好啦，我哋咧就行過見到一間咧手工酸奶店啊。咁呢度蘭州食手工酸奶應該，我見到周街都有嘅，所以一定要試下啦。無糖嘅。酸奶呢個幾錢啊？多少錢5塊錢。5塊。5蚊呢個結嘅呢啲。係。我中意啲酸奶結嘅，其實都。全部都是我自己做的哦。9條酸奶係10蚊啊，傻豬。紅豆酸奶啊，芒果酸奶啊，百香果酸奶7蚊啊，仲有啲八寶酸奶系列啊。好。八寶酸奶加奶皮15蚊啊。黃豆有糖的。呢黃色嘅係咩嚟㗎？有咩唔同啊？有糖啫嘛。哦，有糖嘅，呢個無糖嘅都係5蚊。哇，其實5蚊好抵食喎，照計。嚇？乾奶皮啊，奶嚟㗎，奶皮啊，30蚊呢個乾嘅，我上次食嗰個軟嘅。啲奶類製品啊，手工炒酸奶啊呢啲嚇。呢條街成條街都係清真嘅，係咯。咁啊就喺我哋酒店後邊㗎咋，都幾近啊！住呢間酒店咧，嚟行呢條街都可以，同呢條街食嘢。基本上咧唔使揾啦，幾晚都可以喺度開餐啊！蘭州嘅生果啊，都好多生果喎。哇，係真係瓜果多啊！
新疆仲多啊，我估。咁今集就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